大家好，我係 Philip。咁今日咧同大家咧講一講咧就係 Viltrox 韋卓士咧就出咗一隻咧新嘅閃光燈仔。咁啊呢隻咧就係一隻復古樣嘅閃光燈仔啦。咁啊，我相信咧即係大家而家如果留意開啦，即係個市場咧其實就好興啲復古樣啊，無論係即係 Nikon 嘅 ZF 啦，又或者係即係可能 Olympus 啦、OM 啦，又有 OM3啦，或者係富士而家好流行各類型嘅機型啦，即係例如 X186啊，都好流行啊，即係復古樣的，而且確近年咧一個好興嘅一個現象。咁所以咧，Viltrox咧都雖然即係佢唔係一個即係專門出閃光燈嘅牌子咧，但係咧佢咧就出咗呢一隻咧就閃光燈仔俾大家咧去即係配合翻復古樣嘅相機使用嘅。咁今日咧就收到佢哋嘅一個樣板啦，咁啊所以咧就同大家去試下呢個閃光燈仔啦。咁開始條片之前咧嘅 like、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一個閃光燈仔啦，傾下市場興緊啲乜嘢啦、問題啦，所有嘢都可以下面一齊傾下，咁記得下面留意啦。咁講一講個 spec 先啦，咁啊呢部Z1咧就係有7個 level 嘅，可以咧由 full power 啦，去到細度咧係64/1嘅。咁啊回電時間咧就係3.5秒咧最長啊，應該係呢個 full power，咁樣都要同大家試下噶啦。咁另外咧佢個 flash duration 咧就係咧即係5000/1去到50000/1秒嘅，咁所以咧即係佢係可以 freeze 到啲嘢啦。咁如果大家對於 flash duration 你唔係咁熟悉咧，可以咧就係上網睇睇啦。咁咧亦都今次咧就唔係閃光燈教學，所以就唔詳述啦。咁另外留意翻咧，佢嘅色溫咧就係6500K 正負200K 嘅。咁呢樣嘢同一般我哋嘅閃光燈咧，即係原廠閃光燈咧有少少唔同嘅，因為通常原廠閃光燈咧都係 daylight 嘅，咁大約係5500K 度啦，5600K 度啦。咁呢支咧就係6500K 會偏藍少少嘅，咁所以咧大家使用上嘅話咧，咁就要留意翻嗰個嘅色溫啦。咁另外咧個 flash 咧都係全 manual 嘅 MO 嚟嘅，咁就係咧你可以自己校 power 啦，咁亦都係接點上面咧又係即係誤 power 即係總之你部機有單點咧就用到啦，咁但係當然有啲機咧即係某啲牌子咧係真係會 cut 咗個單點嘅，咁就唔係話攻擊某啲牌子，只不過真係有啲牌子咧即係佢係啲出入門機咧真係會 cut 咗個單點，咁所以大家要留意翻啦。咁佢充滿電嘅時候，閃燈嘅次數咧最多去到10000次，咁當然係個 power 會視乎翻你用嘅時候個 power 啦。咁你 full power 嘅時候，佢呢度寫就400次嘅。咁但係如果你譬如你唔係用 full power 啦，你用翻中間嘅話咧，幾千次應該都冇問題嘅。咁當然啦，即係如果你係純粹一個好輕輕地嘅補光嘅話咧，用到10000次咧都幾誇張嘅。咁另外充電口咧就係 Type C 嘅5W2.4A 嘅，咁大約咧由0去到即係 full 咧就大概50分鐘，咁啊都因為佢本身咧即係都唔用 Type C 咧就都方便啦，大家咧就唔會話麻煩咧要揾咧 2A 電池啦，好似以前咁。咁至於重量咧非常之輕嘅，咁就116克啦。咁另外一個轉盤啦，咁就好似咧，即係譬如平時啲相機嗰啲咁咧，一個細嘅轉盤咧，就可以俾大家校到 power 嘅。咁另外咧，好明顯咧，即係有個開關掣，哇，真係好 classic 嘅金色嘅圈啦，咁啊一個即係手動嘅開關掣。咁開咗之後咧，大家會見到咧，即係有個顏色燈啦，亦都係咧佢 flash 嘅時候咧，佢會即係會變紅色一下嘅。咁啊當然你 power 即係細嘅時候咧，佢好快就回到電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譬如校得大個 power 咧，咁譬如係啦，咁 full power 咁佢就要等翻耐少少啦。咁當佢 ready 嘅時候咧，佢就會變翻去綠色嘅。咁呢個要留意翻，大家操作嘅時候要呢樣嘢啦。咁雖然佢個 list 度咧就寫咧3.5秒嘅 full power 回電速度啦，咁同大家都試一試實際嘅反應係點啊？咁試完 full power 咧就試下咧就1/2嘅 power 啦個回電速度，咁大家可以睇到咧個綠燈咧回復嘅時候咧就係佢回電可以再閃嘅時候啦。咁啊試埋1/4啦，咁再同大家咧試埋咧1/8啦。咁喺越嚟越細嘅 power 之下咧，你大家會見到咧個回電速度咧就會越快啦。咁呢個都係自然現象嚟嘅。咁當然啦，即係如果大家成日都要用啲大 power 咧，就要留意個回電嘅時間啦。咁但係如果你用細 power 嘅補光嘅話咧，就唔使太擔心嘅。咁另外咧，即係側邊咧都會見到佢個 vintage 個字樣喺度啊。
咁啊，呢個咧都係咧，我諗相信係佢呢個系列咧，即係嘅一個主打啦。咁大家會見到咧，其實除咗後面呢個即係 on-off 嘅開關之外咧，仲有一個咧係乜鬼嘢嚟嘅？即係呢一個咧。其實咧係一個光引閃嘅開關嚟嘅，咁就係咧，當你打開咗之後咧，可以利用到佢本身咧紅色冇錯啦，紅色呢一度咧，其實有一個光引嘅感應器嘅，咁光引感應器咧就可以利用咧，即係你其他閃光燈閃嘅時候，佢同步咧就一齊輸出個閃光，咁變咗咧可以就玩呢個即係離機閃飛燈嘅模式啦，咁變咗咧即係可以多啲玩法咁樣嘅，咁例如咧即係你可以咧，即係譬如你啲機身係有內置嘅時候。呢支左即係飛燈又可以啦，又或者咧即係你本身有其他燈咧可以同時咧就引佢閃嘅。咁我哋不如咧攞支燈咧出嚟試下咧呢個引閃嘅功能俾大家睇下啦。咁情況就係咁樣嘅，當你開咗光引閃之後咧，佢就會透過呢個光引閃嘅感應器咧，就會偵測到你主燈閃嘅時候咧，同步一齊閃嘅。即係例如咧，即係我主燈閃嘅時候咧，佢咧係同步一齊咧會一齊會閃嘅。咁變咗方便翻咧，大家喺一啲唔同嘅情況下咧，想做一啲離機閃啦，方便飛燈啦，咁亦都可以玩下呢隻嘢嘅飛燈模式嘅。咁另外燈頭咧，即係其實佢嗰個 power 咧，有啲人都會睇個 power 嘅。咁呢個咧就 GN12嘅 power 啦。咁但係咧，即係你話你要同啲好大支燈對比，當然就唔會嘅。即係話得嘅都呃你啫。咁通常咧，其實呢種咧，你見到咧，佢嘅設計咧都係叫直打啦。咁喺而家咧呢個興緊嘅 style 嚟講咧，直打咧都係一個咧，即係而家流行嘅用法嚟嘅。因為大家會見到好多網上面啦，好多嘅用 flash 嘅相咧，都話點解啊？會好似咁好 feel 咧？咁其實咧，因為佢係似翻當年咧，即係一個直打嘅感覺嘅，就唔係飛燈嘅感覺啦。咁所以咧，有啲相機咧就會內置翻個閃光燈啦。但係而家其實大部分嘅相機咧都冇內置閃光燈嘅，咁所以咧就係需要翻咧即係一啲咁嘅外置閃光燈咧，先可以做翻閃光燈個效果啦。咁另外咧，其實咧佢咧原廠有跟一個油光罩啦，咁就係咧好簡單嘅啫。咁個油光罩咧就係一個吸啦，咁啊打開佢出嚟，咁然後咧直接咧吸上去前面嗰個嘅燈嗰度咧就可以用到呢個油光罩噶啦。咁啊非常之簡單啦。咁同埋咧呢個油光罩咧，即係我覺得咧，即係其實佢有做到個距離嘅。咁變咗咧，其實佢嗰個漫射光咧，我相信都會多翻少少啦。咁當然啦，即係呢啲涉及咧一啲燈光啦、閃燈嘅教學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睇唔同嘅 YouTuber 都有介紹咧一啲油光嘅方法嘅。咁始終咧呢啲細燈啦，即係有一個咁嘅油光罩啦，都已經係叫做 OK 啦。咁頭先講過啦，即係呢個係一個單點嘅閃光燈啦，咁變咗咧就冇 TTL 模式嘅。咁同埋咧，其實佢咧呢個旋轉呢個咧係一個鎖嚟嘅。會見到一粒鎖咁，所以大家咧用嘅時候咧，記得 lock 實佢啦，然後咧解晒鎖，完全擰開晒啦，先至好掹出嚟。如果唔係咧，你夾硬扯咧，驚你扯爛個 hot switch 嘅啫。咁所以呢個要留意啦。咁當然啦，即係有呢啲鎖咧，其實咧就係方便翻咧大家咧，即係安全啲，唔會甩咗啲閃飛落地下。咁啊，因為咧你冇鎖到咧，就會危險啦。咁頭先提過啦，即係支燈就6500K 啊，俾大家睇下咧。如果 daylight 即係嘅 setting 之下咧，係咁樣係藍少少嘅。咁但係如果你跟翻咧，佢係6800K 嘅話咧，個顏色係會正常翻。咁所以使用嘅時候咧，記得留意啦。其實總括嚟講咧，即係呢支閃光燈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啦，即係佢本身都係平啦，即係呢個售價，即係暫時嚟講公佈嘅售價咧，其實我覺得都係好抵玩嘅。咁一般嚟講咧，即係其實你好多唔同市場上有好多唔同嘅閃光燈啦。咁最主要咧就係我自己覺得啦，即係其實數值上咧，即係只不過咧，即係可能係其中一啲參考啦。咁最主要咧，其實咧呢啲咁嘅款咧，我覺得好大量嘅大家即係可能朋友仔使用咧，都係因為個樣啦。咁所以咧就係大家即係如果覺得個樣 OK，咁功能上 OK 咧，其實咧喺呢價錢嚟講咧都係 OK 可以入手噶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如果你追求一啲好大型嘅閃光燈啦，或者好 professional 嘅功能咧，可能呢啲細燈就未必啱你嘅。咁但係如果你係即係用緊部細嘅即係相機仔啦，例如富士啦，例如係 CFC 啦嗰啲咁嘅相機比較細部啲，咁又想有一個咧輕便少少嘅閃光燈咁啊，亦都你本身咧部機冇內置閃光燈，又或者
你想好似頭先我哋所講啦，可以用個飛燈模式啦，加埋你內置相機嗰個閃光燈一齊去做飛燈嘅話咧，咁亦都可以多好多嘢玩嘅。因為咧有啲即係相機佢有內置閃光燈，即係譬如好似啲富士啦，或者型號啦，可能係一啲呢個 Nikon 嘅 Z52啦，咁其實咧佢本身有個內置嘅閃光燈啦，咁但係當然個 power 就當然細呢個好多啦。咁如果嗰個就做一個隱閃嘅模式，咁然後咧用咗嗰個內置閃光燈啦，然後加埋呢支燈咧又可以多啲嘢玩。咁再唔係咧就好似而家頭先所講咧，即係興啊嘛，而家直打直接咧裝喺機頂上面打咧，亦都係方便嘅。咁有啲朋友仔咧就話啦，即係呢支燈咧其實就係如果直打會唔會好難用啊？咁其實咧就當然要用視乎翻你所影嘅相嘅 style 啦，同埋咧其實如果你話佢冇 TTL 難唔難用咧，其實個轉盤因為其實都好直觀啊，咁所以咧就冇乜好複雜嘅操作啦，只係需要你即係其實而家數碼世界啦，即係你就咁打開部相機咁，然後影一張相就可以預覽到。相對咧喺以前即係菲林時期咧，其實就係容易好多嘅，唔使一定要測晒光先用啦。咁而家可以試咗先，係啦。即係如果大家有機會真係用閃光燈啦，咁都唔使驚嘅，就係試咗先，係啦，因為你個相機可以睇到結果噶嘛，咁係唔係你所想嘅結果？咁啊，好好利用而家數碼世界咧帶俾大家嘅一啲方便之處啦。咁希望今日介紹條片咧，即係大家會中意啦，即係簡單嘅開箱介紹啦。雖然就冇開到箱啊，不過咧就介紹呢個得意嘅產品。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維卓士嘅網站啦去睇下呢支燈啦，亦都可以上網查下呢支燈啦。即係我諗相信都好多人會分享介紹啦，支咁平嘅產品嘅話，咁啊大家有興趣記得去睇下啦。咁同埋咧記得 share 留言，同埋咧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咁啊同埋啦，大家其實留言咧係好好嘅，有陣時留言討論咧可以同大家咧傾下偈啦。無論係討論產品啦，無論係討論你嘅問題啦，疑難雜症都可以下面留言傾下，我答到你嘅一定會答嘅。我哋下一次再揾其他多新嘅產品同大家試下啦。下次再見，拜拜。